大家好，我係新裝修嘅阿區。咁安華苑咧都收樓啦，呢個都係個兩房單位嚟嘅。咁因為收樓啦，大家都裝修啦，咁啊所以今集咧比較嘈啲，我都要揸住支咪講嘢。咁安華苑呢個大門咧係淺灰色嘅，咁啊呢個單位咧我哋驗完之後，由於業主就比較緊張啦，都有自己請翻驗樓師嚟再驗多次。其實都好嘅，我哋可以睇下驗樓師同埋我哋一般裝修師傅睇嘅嘢有啲咩唔同。咁首先咧呢個大門啦，咁啊寫住啦未能自動關上，咁我哋都試過啦。咁可能力度問題啦，其實都可以關上嘅。咁同埋一般咧，居屋業主咧裝修好之後咧，都會重新換鎖。咁所以咧鎖到門閂到，咁我哋覺得佢 pass 嘅啦。咁至於廚房咧，廚房同埋廁所咧，今次咧個牆身磚咧係白色啦，地下係灰色嘅，咁都非常之好。牆身磚、地磚我哋都敲過，係冇空鼓呢個情況，所有去水啦、來水咧都係屬於正常嘅。咁廁所今次有啲特別喎，今次安華苑呢個廁所馬桶咧，佢係用咗呢個網喉做筷子喉㗎，非常之揼本。咁咧網喉咧就真係襟用啲，冇咁易漏水嘅。咁呢啲單位嘅油漆咧，雖然話我哋會重新做過啊，因為我哋會鏟底見石屎，重新做防潮油、批灰，再做油漆嘅。咁通常我哋收樓嘅時候咧，望油漆冇撲起，有陣時冇甩，即係冇成塊甩出嚟咧，我哋都叫 pass 㗎啦。但係今次呢一間咧就真係差咗少少。咁我呢度已經撲起啦，有啲潮咗嘅情況出現啦。咁我哋睇翻呢個單位嘅窗門啦，咁其實咧驗樓師都睇到啦，好多花痕啦，好多啲崩咗嘅位置啦，咁佢直接寫咗玻璃度。不過我哋建議啦，如果下次咧就連翻張紙仔比較好少少，因為以我哋嘅經驗咧，我哋見到有啲花咗，有啲少少崩咗咧，其實房署見到個結構冇問題咧，通常都唔會幫你更換嘅。咁如果我哋咁樣直接寫上去咧，我哋又要花啲時間去做個清潔。咁另外咧，窗門咧，我哋都有睇到有啲窗咧，可能擺得太耐，咁啊潤滑油冇咗，咁啊閂窗嗰陣時咧有啲嘢聲啦，咁呢個咧就可以通知房署幫你跟進翻。咁另外咧有啲膠質冇咗啦，咁呢啲真係要可以通知房署幫你跟進嘅。但係如果咧玻璃有少少花痕啊，又或者啲窗框嘅少少花痕咧，都可以通知房署嘅。但係以我哋嘅經驗咧，就未必會幫你跟進。呢個窗啦，大家見到啦，個窗門有好多花痕啦，有啲之前做油漬嘅黐咗喺度啦，即係油漆就黐咗喺度啦。咁有啲刮花咗啦。咁另外咧呢度寫住咧就外牆要保有嘅。咁其實如果外牆唔漏水嘅話咧，咁我哋見到當然咧個心可能唔舒服，唔係 perfect， 但係好多時呢個都唔會同你跟進嘅啦。咁呢個大家都要留意。咁咧呢啲崩啊花嘅話咧，其實一般咧去做修補去執咧噴油咧係做唔到啊，除非成個窗幫你換。但係結構冇問題咧，應該就唔會更換到啦。所以咧，我哋喺裝修嘅角度同埋驗樓師嘅角度咧個分別就喺呢度啦。驗樓師真係會幫你睇晒成個單位嘅瑕疵出嚟。咁我哋咧喺裝修結構咧入嚟裝修前，我哋主要睇結構有冇漏水啦，燈電水喉有冇問題啦，冇我哋就開工噶啦。裝修小貼士，所有公屋或者居屋單位啦，一房兩房單位咧，大門口入嚟呢個玄關位咧，其實係冇天花燈嘅。呢個位置亦係太陽照唔到地方，所以咧建議裝修規劃嘅時候喺呢度加盞燈，第時咧就方便好多啦。